丁丁廚房又同大家見面啦！大家最近點啊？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又香又脆又好食嘅蒜香蜜糖雞翼啦。嗱，材料咧就非常之簡單嘅。首先咧就有我哋嘅最靚最正嘅 organic 嘅雞翼啦。呢度咧就有生粉、五香粉、蜜糖、老抽同埋最後咧就呢個蒜頭啦。哇！大家睇下我買到幾靚幾新鮮啊！呢個雞翼呢，我已經叫咗我嘅助手幫我洗乾淨晒，同埋擎乾水啦。咁而家可以開始醃啦。首先呢，就落呢個五香粉，嗱，咁撈勻佢先啦。而家撈勻晒啦，而家就可以落個生粉。嗱，係咪非常之容易呢？而家呢，就可以攞去炸啦。大家記得啦，一定要分炸㗎，如果唔分炸就冇咁脆㗎啦。嗱，最近呢，我陸續收到啲 fans 啲信。咁呢，其中一個 fans 就話：Hello 全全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嗰啲 video。幾時過嚟香港開返間茶餐廳啊？全全試過你個羅宋湯啊，真係出邊都食唔到啊！真係要寫嘅就係你好靚仔啊！全全加油啊！期待你個新嘅 video。西多士好好食，但係呢，好嘥油。咁呢，我不嬲呢都會留起啲油嚟煮下餸啊，或者炸其他啲嘢，我都好唔中意嘥嘢嘅。咁大家記得啦，今日炸完啲雞翼就一樣咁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調個蜜糖汁啦。首先呢，就落2個湯匙嗰個蜜糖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我係用真嘅蜜糖啊，出邊嗰啲未必㗎。然後加少少水，然後就落老抽啦。大家唔好學我咁啦，用個匙羹嚟量，落得太多呢就太深色㗎啦。最後就係落少少鹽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將啲蒜頭呢就剁碎佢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大家喜歡呢都可以加少少芝麻嘅，仲香仲正。哇！你睇下，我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蒜香蜜糖雞翼。呢個呢就係我最喜歡嘅，出到去啊茶餐廳啊，我都一定要嗌呢個㗎。試下先。呢個蒜香蜜糖雞翼，同你講停唔到口㗎，大家即管試下，正。